大家好，今日分享嘅係清香足料嘅花膠海參螺頭湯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就即刻煲定2煲大水先，因為我哋一陣飛水嘅時候都用幾多水下嘅，咁一陣咧就唔使等咁耐啦。呢一次我用嘅係新鮮活雞嚟嘅，咁我哋買咗翻嚟點樣處理呢？都係揾翻啲鹽水散咗個表面之後呢，就再 check 埋睇下有冇啲毛啊，架底有冇啲毛掹得唔乾淨，之後就睇埋佢裏邊啦，睇下有冇左右兩邊個 pat 位呢，有冇啲黃油喺度，另外仲要睇下佢裏邊有冇個肺喺度嘅 ，check 清楚洗乾淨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啦。輪到處理呢個海螺頭啦。海螺頭我用嘅係急凍海螺頭，咁我哋先切咗呢一塊奄仔先。咁切呢塊奄仔咧，就最好攤平佢喺砧板度去除咧，咁就唔怕佢跣走嗰把刀啦。因為呢個螺頭個阻力都比較大，比較實肉嘅。咁我哋攤平佢嚟切咧就安全好多啦。之後就可以加翻2-3殼鹽落去，擦一擦個表面啲黑色污糟嘢，擦乾淨就得啦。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個喉嘴位就切除咗佢啦。咁其實呢個喉嘴位好大爭議嘅，有啲人就話食得，有啲人又話唔食得，咁我就選擇唔要啦。之後就喺隻螺嘅中間咧，就輕輕入一刀開邊，咁我哋就會見到佢有啲內臟喺度噶啦。好啦，呢一個時候咧，你就會望到呢啲黃黃橙橙、軟軟地身嘅一啲內臟啦。咁呢一粒係咩嚟呢？就係會製造一啲麻痹毒素嘅一啲內臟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清除得好乾淨先得嘅。洗乾淨、檢查好，過翻清水備用就可以啦。之後就準備到一件新鮮嘅豬展肉，呢一件就大概50蚊左右啦。咁我哋煲起雞湯上嚟呢，就唔會話咁燥熱，同埋係會甜一啲嘅。再加埋我哋呢2隻海螺頭做鮮味嘅底味呢，咁你想佢唔鮮甜都難啦。好啦，3樣肉頭都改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一鍋大些少嘅水。咁我哋先將啲螺頭出一出水先，咁就烚佢一陣就可以嘅，直到個表面呢會變到去一個深黃色嘅地步呢，就可以攞翻出嚟噶啦。如果唔係烚得太耐呢，就走晒味噶啦。好啦，到啲水又再一次滾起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放埋件豬展肉同埋隻雞都放埋入去啦。咁我哋將隻雞拖水嘅時候呢，都係拖完左邊又再拖右邊啦。咁我哋記得呢，就要再拖埋佢裏邊個雞殼個內膽喎。好多人呢，就淨係放一隻雞落去，碌完左邊碌右邊就算噶啦。咁我哋如果想做好啲呢，就灌翻啲水入去隻雞殼嘅裏邊，咁佢啲雞血水呢，先至可以撞到出嚟嘅。同埋最緊要咧，留意翻我哋先飛水嘅時候咧，就飛咗隻螺頭先，因為隻螺頭咧就比較係冇咁多血水喺度，就乾淨啲嘅。咁我哋飛完水攞完隻螺頭出嚟之後，先再去飛呢啲豬同埋雞咧，咁樣就會乾淨好多啦。如果想增加佢嘅鮮甜味咧，我哋加多10粒8粒嘅乾瑤柱。鹹味方面咧，我就加咗30蚊左右嘅金華火腿落去吊起佢個鹹味。想增強功效咧，我就加入咗2-3錢嘅石斛。石斛嘅功效咧有滋陰清熱、益胃生津、美白抗衰老之用嘅。想再增強佢嘅香味同埋功效咧，我就加多少少嘅姬松茸。佢嘅功效有補腦益腎、抗癌。三高人士係非常之咁適合嘅，因為佢3樣都會降翻低你。同埋石斛同埋姬松茸嘅藥性咧都比較大眾化，好多人都接受到。佢功效同埋好處咧都仲有好多嘅，喺呢度唔講咁多啦。但係就推介翻俾大家啦。佢嘅性價比好高嘅，個價錢又唔係貴，咁我得閒煲下嚟養生都幾好嘅。好啦，話咁快我哋啲乾料咧就出水完成咗啦。好啦，搞咗一大輪嘅準備功夫之後咧，終於到咗最開心嘅環節啦。咁我哋就將啲乾料咧全部都放晒入去，之後雞同埋豬展咧都可以放晒入去啦。再放多幾片老薑落去，驅寒暖身暖胃。滾起就可以冚蓋，較翻個中大火煲15分鐘，盡可能將骨髓同埋乾料裏邊嘅味道逼出。中響就轉翻一個細火煲多75分鐘。好啦，喺差唔多煲起嘅時候咧，就準備埋花膠同埋海參啦。咁呢一包花膠咧，如果有睇上一次嘅浸發花膠嗰一集咧，呢一包就係上次做示範嗰包花膠嚟噶啦。咁而家就可以望翻個效果咧，就係可以一塊一塊咁好整齊咁去隔開嚟搣出嚟，好舒服好爽手嘅。所以如果用呢一個包裝手法咧，就算我哋急住攞嚟食麵啊，都可以求其搣一塊出嚟抌落去個麵度烚嚟食，都仲得，幾方便㗎。好啦，拆晒啲花膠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連埋啲海參一次過拖一拖水，去除埋佢最後嘅雪氣咧就可以啦。
又過咗75分鐘啦，呢個時候一開蓋咧，你就聞到好香嘅清香味㗎啦。咁呢一種清香味嘅來源喺邊度呢？就係我哋落咗機蟲蛹嘅關係，呢一種係菇味嚟嘅，係佢獨有嘅菇味啦，好清香同好特別嘅，有機會都煲嚟試下你就知㗎啦。最後加多10粒8粒嘅圓肉同埋例牌嘅杞子，再一次增強佢嘅功效，之後再煲多30分鐘。去到最後嘅10分8分鐘左右呢，如果我哋想佢再好飲啲呢，就加多2茶羹左右嘅岩鹽落去，俾翻少少時間佢翻騰一陣，等成煲湯都吸收下岩鹽嘅味道。又過咗半個鐘頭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就乜嘢味道都聞唔到，淨係想快啲飲嘅啫。最後再避走埋佢面頭嘅少少雞油呢，咁就搞掂飲得噶啦。海參、花膠、螺頭3樣咁精彩嘅海味咧都有齊啦，連唔應該有嘅嘢都有齊埋。咁你想話佢唔夠鮮、唔夠甜、唔夠膠都唔得啦。大家都得閒煲嚟試下啦，機蟲蛹個味道真係好香好特別嘅。最後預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中意呢個湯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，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。下集見，拜拜。